以下影片係由面帽子贊助播出。喂 ，Hello 大家，唔知大家知唔知咧？近排市面上推出咗兩款咧口味非常之特別嘅薯片，就係呢個可樂味嘅薯片，同埋呢個海鹽雲呢拿味嘅薯片啦。呢兩款薯片嘅特別之處咧，除咗咧係佢哋咧嘅口味比較特別之外啦，佢哋係要雪凍嚟食咧會比較好食嘅。咁所以咧，我已經事先咧好乖地咧將兩包薯片咧雪咗好幾個鐘頭噶啦，應該咧就冇問題噶啦。先試咗一個冇咁大興趣嘅雲呢拿味先啦。聞落去真係甜嘅感覺嘅，即係平時你食嘅薯片，你一聞落去一定係鹹噶嘛。其實你食落去之後咧，就發現咧冇乜雲呢拿味喎。其實純粹 feel 到咧，好似咧有啲奶類製品，即係好似有啲維他奶，再溝咗少少鹹味嘅感覺咯。你係 feel 到係一塊甜同鹹嘅薯片，但係咧你就唔會咧好輕易咁樣食得出咧係雲呢拿嘅味道啊。咁所以咧呢個咧就有少少失望嘅。好啦，試埋呢個可樂味。哇！一聞落去咧就係呢個可樂味嘅感覺，呢個令到我嘅期待感大好多，即刻拍一塊試下啦。呢個似好多啦，呢個似好多啦。點解話呢個似好多呢？因為一個一食落去嘅時候咧，有一陣淡淡嘅可樂味咁樣滲出嚟，跟住最尾嘅時候，佢好得意嘅一個點，你會 feel 到你條脷咧有少少涼浸浸嘅感覺喎。如果兩款嚟講咧，呢個嘅相似度咧真係算係幾高嘅，因為你食落去咧係真係會聯想到係可樂嗰個味咯。但係呢個咧你食落去咧係完全唔會聯想到係雲呢拿嘅，所以咧呢個係完勝啊！但係呢個薯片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將咧兩種薯片搭埋一齊食，變咗一個黑牛味嘅。好啦，我而家咧手上咧又攞一塊可樂味嘅薯片同一塊雲呢拿味嘅薯片搭埋去試下啦。真係好奇怪，有兩塊一齊嘅時候有變咗黑牛嘅味喎。我頭先講過啦，呢個咧單食嘅時候我覺得唔似雲呢拿雪糕噶嘛，但係佢兩個溝埋一齊食嘅時候咧係味道好過單獨食嘅喎。如果真係要試呢兩隻薯片嘅話咧，記住買晒兩隻翻嚟一齊試，仲要係一齊食先會係好味嘅。但係咁難得有兩隻咁特別味嘅薯片，我梗係諗盡方法要用盡佢哋啦。我已經事先準備咗一塊檸檬同一塊香蕉，去睇下可唔可以創造到一個新口味啦。首先我哋就嚟試下呢個雲呢拿薯片再加香蕉味嘅搭配，即係簡單而言係香蕉船啦。試下啦。呢個食落嘅感覺咧係相當奇怪，一啲都唔夾嘅。一開始咧雲呢拿嘅味咧就衝出嚟，跟住之後咧到最尾咧香蕉味又衝翻出嚟冚翻雲呢拿。所以簡單而言咧食落去咧係冇咩一齊食嘅感覺嘅，咁所以大家咧係已經唔需要試噶啦。第二個我哋就試下呢個可樂味嘅薯片再加檸檬啦，即係簡單而言就係一個檸樂啦，食少少好啦，如果唔係就搶晒啲味。雖然咧加咗檸檬汁落去之後咧個可樂味咧就變得冇咁出嘅，但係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感覺，就係咧令到咧呢塊薯片咧食落去相當之清新啊，有啲少少變咗檸檬味嘅薯片啦，其實咁所以都唔係檸落嚟啊。好啦，咁同大家咧試食嘅呢兩款可樂味同雲呢拿味嘅薯片咧就嚟到呢度為止啦。中意條片記住俾 like 同 subscribe channel，仲有 Facebook 同 Instagram，我之後再同大家見面咯，拜拜。